大家好，今日我哋繼續嚟紫微斗數。咁上一次我哋睇到呢個命主呢個出生呢，就喺一個山卡拉地方啦。咁其實除咗呢一點，仲有啲咩可以睇到嘅呢？其實我哋可以通過呢個盤呢，好簡單可以睇到一啲譬如屋企嘅一啲情況。例如佢呢個有一個天梁祿呢，命祿係向呢個田宅宮嘅。咁本身天梁呢，就係一個任星。即係樹蔭，咁呢，佢化祿同埋化權，呢個化祿權咁大樹啦，咁反饋到呢，佢屋企呢確實係有一棵大樹嘅，係幾個人抱都抱唔落嗰種。咁本身呢，田宅宮呢，如果能夠坐到呢個天梁呢種高格調嘅一個祿權呢，本身亦都係好事嚟嘅。咁呢個好事點樣體現到呢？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咯。咁呢個時候呢，佢呢個祿權呢，就轉忌入返去兄弟宮。咁轉忌入兄弟宮有咩特別呢？咁其實因為呢，呢個兄弟宮呢係屬於第二大限嘅命宮。所以就係相當於本命應對返大限嘅大命呢個命宮。咁呢個時候佢就好有可能喺第二大限呢個時候，即係12到21歲之間呢，係發生一啲好事，而且呢個好事呢，係會同呢個田宅有關嘅，令到命主呢係變得高興嘅，成個屋企呢係應該會興隆起身嘅。咁又點睇呢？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睇翻呢啦，係有一個交友宮啦，佢有一個丁太陰呢係化祿入咗去兄弟宮嘅，咁就變相就係命宮呢，就透過呢個田宅啦，就同呢個交友呢係交落喺兄弟宮嘅。嗱，記唔記得我哋之前講過交祿嘅條件係咩？係要同一個星曜。呢邊佢係祿入咗之後呢，就轉忌係熱太陰忌啦。呢度係丁太陰祿啦，係同樣係呢個太陰，所以呢，佢哋係交祿嘅命宮同埋交友係交落喺兄弟宮嘅。咁祿入去呢度呢，仲未夠喎。佢呢個本身仲有一個父母宮呢，係一個巨門嘅生年祿。咁生年祿呢，之前講過啦，有生年祿呢係要繼續轉嘅。咁我哋就轉貪狼忌啦，癸貪狼忌入返去命宮呢邊啦。咁呢一個命宮呢，其實亦都係佢嘅大限父母宮啦，第二大限父母宮啦。咁所以亦都係本父對應翻大父。OK，咁呢個時候呢，唔單止咁，佢仲有一個戊遷移，即係遷移有個戊貪狼入返去祿入去命宮嘅。咁遷移化戊貪狼祿入去命宮，咁係咪又有一個交祿啊？咁交祿完之後，我哋再睇翻，仲有啲咩啊？仲有個疾厄可以化己武曲祿入去遷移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已經合計有3祿噶咯，而且呢，疾厄本身就係一個家運嚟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有3個祿就已經好旺噶咯，但係都仲未完噶。我哋可以繼續睇喺呢個遷移宮，佢咪化呢個天機忌可以入去呢個叫做咩啊？子女宮嘅。入到去子女宮之後呢，都未完，田宅仲有一個熱天機祿入去子女宮，咁係咪又有一個交祿啊？咁呢個係咩交祿啊？係田宅宮同埋呢個疾厄，即係家運啦，交祿合計有4祿噶咯。而且唔單止，佢而且係疾厄之後呢，仲有一個化權，化己貪狼權入到去命宮。亦即係話疾厄呢同埋遷移呢，係可以交呢個祿權，係而且係偏財星貪狼嘅祿權喺命宮入邊。咁因此呢，咁多個又祿啦、交祿啦、有交祿權啦，亦都對應咗佢嘅父母啦、命宮啦。咁最後佢嘅反饋就係咩呢？佢其實就係19歲嗰一年呢，佢老豆呢就將個田地賣咗，響街度呢就起咗一個旅館啦。咁起咗旅館之後呢，咁人丁興旺啦，係咪？因為交友祿入去田宅三方都代表身邊有人氣啊嘛。田宅三方又代表生活嘅環境喎。咁所以交友呢，如果祿入去田宅三方呢，無論係祿入兄弟又好，祿入疾厄又好，祿入田宅都好啦，身邊都係比較有人氣嘅。
咁太陰化祿呢，因為旅遊業就係屬於太陰嘅，咁啊佢就體現到啦，佢而家反饋到就係佢確實係旅館出租啊、房間出租啊，咁其實都對應翻嘅。咁所以呢，亦都係喺呢個應期入邊呢，就令到呢一個，因為佢遷移呢，其實亦都係屬於表象宮啦。咁啊，所以呢，佢呢個東西呢，就係可以大家都睇得到嘅。咁呢，跟住父母宮呢，咁啊，其實就係代表佢阿爸啦。咁其實亦都對應翻，其實就係佢老豆嗰邊呢，就有呢個家運嘅果報，即係疾厄，呢個係屬於家運嘅果報啦。咁就係開旅館啦、太陰啦，跟住呢，對應翻遷移呢，就大家都睇到嘅。而且呢個家道興旺呢，係又有4個6，而且仲有祿權，而且仲對應翻呢個貪狼嘅偏財星嘅。咁如果家道個興隆興旺嘅串聯呢，係冇串到偏財星，全部都正財星呢，咁當然係好嘅。但係如果你想話好富有呢，最好都係有呢個偏財星啦，又譬如貪狼又好啦，廉貞又好啦，破軍又好啦。嗱，呢3個偏財星，如果能夠串聯到，咁啊梗係好啦。而且最好就係串聯到田宅嘅呢個天梁田宅嘅天梁呢個祿權，咁啊更加 very good 啦。咁所以呢，到咗最後，成個家庭就係變好，家運亦都變好啦。咁就通過呢個組合就可以睇到噶啦。OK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